意思啦嚇。好啦，咁孔子咧就話倍事後素啊，即係話你化妝咧就一定要打粉底先咁嘅，其實意思就係咁樣啊，倍事後素啊。唔好意思啊，即係演繹得比較新潮啲啊，即係化妝嘅首先要打粉底先啊。好啦，咁樣咧子夏咧就唔滿意喎啊，佢繼續啊問啦啊，好啊嗱，要打粉底先啦嚇，咁啊到底禮係咪又要做啲嘢先啊咁樣啊？即係我話化妝就要打粉底先啦，咁係守禮係咪都要做啲嘢先啊咁樣啊？即係個意思就係咁啊，禮會唔會都係有啲嘢之後嘅咧？禮後乎啊嘛。好啦，咁孔子就話：哇，你真係好嘢啊！即係舉一反三啊！你真係喜與者相也嚇，即係話啊，即係你真係有啟發性喎嚇！即係明明同你講緊化妝，你竟然嚇過我一讀啊！咪即係你竟然咧嚇，即係同我講啲咁嘅嘢啊！真係好嘢啦咁啊！此可與言詩矣啊！真係可以同你講，即係可以同你講《詩經》啦嚇。點解？因為真係舉一反三啊嚇。咁咧就唔好意思啊，就粗俗咗少少啊。咁所以其實個意思係咩咧？就係話其實呢個係當陣時孔子同埋佢嘅弟子之間啊一個好重視嘅道理，就係話咧守禮咧其實唔係最終極嘅，可以咁講啊。或者守禮咧唔係只係個外表嘅儀式，而係話咧佢仲需要有層粉底喺背後先得嘅。咁當然就係嗰個內心嘅人啦。咁咧當然啦，如果我話呢個人咧就係孔子嘅嗰個 basic idea，就係一個基本嘅觀念嚟嘅嚇。咁咧即刻咧就會逼到頭先我點解要講一大輪比較倫理學嘅道理咧，就係咁樣啦嚇。因為咧有啲人咧就會認為，喂呢個人咧就係搞掂啦嚇，我哋得到答案啦。孔子倫理學咧核心嘅原則咧就係人咁樣啊，基本嘅道德原則就係人。嗱，其實咁樣講咧就唔能夠即刻話佢錯嘅。點解？因為未係好知道佢講緊啲乜嘢啊嘛，即係所謂嘅道德原則，到底你講緊啲咩咧？基本嘅道德原則可能係啱嘅喎，孔子係有咁嘅意思。不過個問題就係你用西方倫理學嘅語言嘅時候，到底你有冇帶咗唔自覺地帶咗一套一啲理論背景去讀咗入去啊，而唔自知咧嚇。咁所以喺呢一度咧要小心，就係就算我哋話咧人咧就係孔子所理解道德嘅基礎，或者係一個最後嘅原則，佢係咪好似現代倫理學咁？原來人咧係可以幫我哋去呢一個正立道德判斷嘅。因為咩叫正立道德判斷咧？就係話好似現代倫理學咁樣，我哋可以發掘到一個用理性認知語言清楚陳構嘅道德嘅公式或者法則作為前提，然之後能夠演繹到道德判斷嘅。嗱，咁呢個係現代倫理學最關心呢樣嘢。好啦，咁人係咪一樣咁嘅嘢嚟嘅咧？因為咧我有人，所以個結論咧就係咧，所以咧我就要孝順父母啦咁樣。咁呢個係咪一個好嘅論證咧？嚇，即係如果即係當然我哋如果用現代邏輯嘅眼光嚟睇啊，呢個係咪一個好嘅論證咧？咁樣即係如果你咁樣問啊，咁當然呢個其實有少少九唔搭八。點解咧？就係因為當我哋話人係一個倫理道德嘅基本嘅原則，佢唔係好似西方倫理學咁樣啊，即係將佢咧理解成係一個陳構理論嘅一個基礎啊，即係話佢唔係只係要去揾一個道德論證嘅一個前提。而且呢一個人講咗出嚟之後，你能唔能夠話咁所以咧佢就係一個幫我哋去做道德決策，即係嗰個道德決策程序嗰個有效嘅條件啦。掌握咗呢個咧，就所有道德問題都可以解決㗎咁樣啊。所有實際嘅道德問題咧，用呢個人呢個就可以一路咁樣演繹出各種嘅結果㗎啦。咁啊係咪咁樣咧？咁我哋發覺唔係啊。點解咧？其實嗰個道理好容易講得到出嚟嘅啫就係咧好快咁撳咗出嚟㗎，就係呢個人其實本來就唔係一個能夠用呢個理性語言清楚陳構出嚟嘅呢一個道德論證嘅前提。因為如果你話道德論證嘅前提，個意思譬如咁講啊，譬如我話過馬路一定要遵守交通規則咁啊。咁我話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道德論證嘅前提，咁就得喎。點解？因為第一佢要有認知，有認知嘅意思即係話我能夠判斷到佢係咩意思喺經驗上，係嘛？就係經驗上我知道咩係交通燈啊，知道咩係交通規則，我知道咩係衝紅燈，係嘛？好啦，跟住然之後我話咧過馬路一定要遵守交通規則咁啊。好啦，而家咧第二個前提咧就係因為見到紅綠燈一定要停低咁樣啊。咁所以呢個結論咧就係咁所以過紅綠燈咧過紅綠燈要停低係交通規則嚇。所以個結論咧就能夠演繹出咧就係咁所以咧過紅綠燈去到紅綠燈嘅時候要停低呢一個咧係應該嘅，係嘛？咁
咁你話呢一個咁樣嘅推理嚇